色列人個規矩嘅喎。咁但係參孫仍然話我好想娶佢啊！嗱，你睇睇咩事情啊？嗱，仲有好多矛盾咧。第4節，他的父母卻不知道這事是出於耶和華，因為他找機會攻擊非利士人啊，非利士人克制以色列人。呢件事係上帝允許嘅喎，但係從人嘅眼光係唔啱嘅喎。呢個係情慾嘅問題，喺從個人嚟講係呢一個參孫佢呢個人情慾啦。你都唔好忘記喺第13章我哋講過，上一章講過咧，當佢嘅爸爸馬羅亞咧聽到佢嘅太太會有3個兒子嘅時候咧，佢3番4次問神嘅使者，究竟佢點樣教養呢個仔好啊嘛？甚至咧實身方去睇到咧，馬羅亞同佢哋太太咧都係要遵守住拿細耳人個規矩，清酒濃酒都不喝，亦都唔可以觸不之物。佢哋好清楚呢樣嘢。個問題就係究竟佢哋有冇好好教育緊呢個參孫咧？點解會讓參孫嘅情慾會咁容易發動出嚟嘅咧？第4節嗰度就係奇妙嘅喎，嗰句説話，他的父母卻不知道這事出於耶和華，原來呢件事係上帝安排嘅喎，係咪好怪啊？想講乜嘢啊？呢段我覺得呢個係咪一個陰謀論嘅鋪墊咧？其實娶非利士人咧就純粹係為咗咧要攻擊非利士人作為一個鋪墊，即係以娶婦為名，其實係一個陰謀嚟嘅咯，根本就係邊個係陰謀啊？咪參孫咯。同埋呢個係耶和華授意噶嘛，因為佢要耶和華要參孫透過娶呢個非利士人個女子去拯救以色列人咯，所以要攻打非利士咯。呢個唔係參孫嘅陰謀，參孫冇陰謀喺度啊，冇嘅喎。參孫完全唔知呢件事喎，覺得佢父母都唔知佢點知咧。第2、第3節睇係佢好想娶個女仔，但個父母係反對唔要嘅喎。咁父母反對唔要嘅時候，你仲做，咁就即係喂有叛逆喎，有啲忤逆嘅因素喺度喎。原來上帝係有容許呢個忤逆嘅喎。啲好得意喎！我覺得咧就係整件事嚇嗱，因為咧其實就咁睇個面咧就好唔合理啦。非利士人咧克制佢，即係喺佢哋嚟講敵人嚟嘅喎。咁啊，但係咧我睇到咧其實參孫啦，佢之前講一轉就轉到去呢個場面咧，覺得呢個咧參孫本身人就好不濟啊，好唔掂啊！即係佢又唔係好理個制度，亦都唔好理嗰個民族啊。總之咧，我叫鹹濕啊！個女仔就都2、3、7、21。其實咧，我覺得神咧就正就要使用呢啲人，即係我覺得佢唔係又好醒啊，又唔係好叻啊，睇落去係拿細耳人啫，冇講佢好醒喎，只不過話佢大力啫喎，大力就係有腦喎，講真係咯。咁我就係覺得係神咧，就往往係使用呢啲人去成就一啲嘢咯，就即係我哋唔知啊，我呢啲就係神嘅計劃啩。我覺得神喺度製造機會啊，唔係參孫冇藉口打呢個非利士人啊，佢要娶非利士人，但非利士人不嬲都好驕傲噶嘛，有乜讓我個靚女嫁俾你呢啲低等民族啊？咁啊一定反對，一反對就開拖咯，打仗咯。你會睇到嗱，其實13章嘅第1節咧已經話俾我哋聽，以色列人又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惡的事，在真他們交在非利士人手中40年。但係相對翻前面嗰啲嘅士師咧，都係咁上下喎，都咁上下咧，以色列人會點啊？呼求耶和華要呼求耶和華去拯救佢哋嘅喎。但係你會睇到嗱，而家參孫出世啦，非利士人嚇咗個40年，以色列人講都冇講句嘢喎，冇呼求耶和華救佢哋喎。但係亦都係一個時間上咧，一定要興起一個師嚟拯救以色列人喎。嗱，如果諗係啱嘅，上帝要揾理由、揾藉口、揾機會，要砌低呢一個非利士人嘅。而另一方面亦都睇到非利士人嘅軟弱，呢個軟弱係乜嘢啊？唔敢再出聲啦。你就由第1章到而家，以色列人已經有幾百年嘅時間啦，受到我唔同嘅外邦人嗰個轄制啦。喺呢幾百年裏邊，上帝已經興咗唔同嘅先知唔同嘅士師嚟幫佢哋打贏呢啲仗㗎啦。甚至有好大段嘅聖經咧，佢哋喺到第10章11章嘅時候咧，好大段嘅時間咧，亦有幾個士師咧，都係俾保持到佢哋個穩定㗎。外邦就侵佔佢哋㗎，即係話佢哋喺個400年嗰3、400年嗰個時期裏邊咧，中間有1、200年嘅時間係好穩定、好平安嘅。不過個平安係咩啊？係同嗰啲外邦人咧繼續混雜喺呢度，混埋一齊。但係而家去到呢一步啦，差唔多士師記嘅尾聲啦，最後嗰50、60年嘅時間咧，就穿咗非利士人呢一個咁強大嘅敵人。我哋上次亦都講過，非利士人咧可以講係海上嘅霸主，同埋係呢一個抗結術嘅始祖嚟㗎。所以佢哋用鐵器嚟做武器咧，係喺非利士人嘅手裏邊咧係好超卓。所以以色列人今日係一句都冇啊！面對咁大強敵，佢都唔敢反對啊！都唔得。但係嗰個痛苦點啊？就埋喺個心裏邊。上帝點可以打低非利士人？點樣可以讓呢個嘅以色列人可以
真正對抗到非利士人咧，冇計。於是乎就唯有咧，就好似就話有少少陰謀論嗰個味道喺度，亦都係好似講真係上帝喺度鋪排一個嘅機會，以致能夠發動起對非利士人攻擊。點樣發動起啊？就係透過呢件事啦，娶一個非利士人嘅女子啦，相見好同住難啊嘛，夫妻都係好多時候都拗撬噶嘛。咁喺呢度就出現啦問題啦，大家宗教信仰唔同，價值觀不同，於是乎嗰種嘅吵鬧就出嚟啦。所以呢個咧係教會教導咧呢個婚姻啊，信與不信言相配一個好好嘅例子嚟。所以咧，我想講講啊，不過依家好似發生緊喎，香港有冇咩公主可以俾我哋娶下㗎？跟住就打翻轉頭。所以就第四節嗰度係好關鍵一句嘅説話，父母卻不知道這出於耶和華，因為他找機會攻擊非利士人啊，非利士人罰制以色列。所以我講，其實喺過去裏邊嗱，即係話喺未來個史裏邊咧，個父母同呢一個嘅同埋呢一個嘅參孫咧，亦都有好多嘅拗撬喺度，一陣你會睇到嚇。咁因為父母一直喺度反對緊，唔中意呢件事。咁但係原來上帝係想咁做，所以亦都睇到件事。上帝有時真係會用一啲好軟弱嘅人，頭先即係阿講啦嚇，佢好有力但冇腦啊嘛，用呢啲嘅人好軟弱嘅人，而且咧會使佢承受一啲嘅事嘅，因為呢個事都係掌握喺神嘅手裏。神係我哋生命嘅主宰，神有我哋生命嘅主權。所以唔到你睇少一個人，唔好睇少一個人。所以要用佢嘅時候咧，幾軟弱嘅人咧，幾唔得嘅人，上帝都會用佢。唔好睇少任何一個人，我哋只要靠着上帝嘅恩典咧，佢俾機會任何一個人。但另一方面咧，如果提醒我哋啊，就係呢個前情欲嘅事咧，係會帶嚟後來係帶嚟一個好嚴重嘅後果嘅。但係呢個就係正正就係軟弱嘅人，係咧，我哋點樣咧，同拯救之間有個契機啊，人嘅軟弱啊，人嗰個衝突同上帝嘅拯救咧，可能有呢個特別嘅唔同嘅契機喺度。唔好睇少任何嘅機會，但係亦都唔好太高估任何可能發生嘅事情。同父母講咗啦，父母反對啦，咁點樣做咧？咁參孫又唔理啦，咁啊周遊去，咁啊即係個女仔係佢要停拿噶嘛，咁所以佢又繼續落去停拿啦。參孫啊，第五節就參孫跟他父母下停拿去，到你停拿啲葡萄園，見一隻少壯獅子向他哮叫，他一定大大感動摩西，感動參孫。雖然手無虛械，卻將獅子撕裂，如同獅山人嗰一樣。他這事並沒有告訴父母啦，同父母同行，但係佢就好暴力啊，即係帶獅子，好得意啊，真係嚇，即係呢一章嘅聖經咧，有啲好唔合理，有啲好唔合理嘅事情，即係你會睇到咧好唔合理嘅地方，即係我哋好唔能夠接納嘅地方，但係佢成日出現嗰句咧，耶和華令大大感動，因為耶和華俾佢機會。原來每一個軟弱嘅時間，人睇嚟軟弱嘅時間咧，有時可能都係上帝容許嘅喎。原來打呢個獅子咧，呢個獅子啊喺度即係嚇參孫啦，參孫又唔怕嚇係咪啊？咁啊唔怕做咩咧？咁啊將呢個獅子撕裂咗，咁啊但係冇話俾父母聽。點解你咁強調佢冇話俾父母聽咧？呢件事都唔係出於自己嘅，係上帝嘅靈喺裏邊啫嘛。但係佢做咗呢樣事，點解唔話俾父母聽？嗱，佢睇女子嗰陣時，佢又咁公開同父母講啲咁威水嘅嘢，好顯明上帝要揀選佢做啲嚟拯救以色列人，就係用佢嘅力氣嚟拯救佢噶嘛。佢嘅能力可以講係第一次展現佢嘅能力嘅時候，拯救自己嘅角色要話俾父母聽噶嘛。即係好似我哋個仔係嘛，考試考第一名，咁我哋當中遇到呢個仔，即刻就翻嚟話俾阿媽我考第一啦，咁阿爸我考第一啦，咁即刻展示出嚟嗰個能力噶嘛。但佢唔講，要隱瞞。哇！參孫根本冇 ready 去做呢個士師喎，睇個情況。因為拿細耳人都係父母話佢做拿細耳人，佢冇話過佢係一個士師，佢會要做一個士師拯救嘅。佢根本都係想逃避，唔想做。即係我睇到啊，所以佢做咩話俾阿爸阿媽知我咁叻咧？唔使啊嘛。又出個矛盾咯喎，都嚟到呢個矛盾。喺呢一個嘅13章嘅睇嘅時候咧，呢一個嘅馬羅亞係話俾佢聽，我點樣教養呢個仔女可以成為咗拿細耳人咧？但佢嘅父母都遵守緊拿細耳人嘅規矩，我哋睇13章嘅時候我都知道啊。咁一方面佢遵守緊拿細耳人有一個原則，咁佢又話要點樣教好呢個仔做拿細耳人？咁點解唔係出世就可以要話俾佢聽？因為佢懂事嘅時候就話俾你要點解要經走龍走都不喝，不知尖咪就飛葉劍咁，要講清楚晒俾佢聽噶嘛。但係做拿細耳人唔一定係即係出嚟拯救嘅民族嘅士師嚟噶嘛。咁但係我都話啦，當你話俾我聽乜嘢，點解我哋要做拿細耳人？點解要受拜呢個規矩啊？係咪你要都要解釋埋俾佢聽咧？我相信參孫唔會咁笨唔問噶嘛呢啲問題。佢而家佢選擇隱瞞，因為好清楚講清事情咁啊，不行者事情就告訴父母，好明顯地佢係想有呢個必須要講俾父母聽，但係佢選擇隱瞞，選擇唔講。參孫隱瞞唔講呢個性格咧，你睇到咧喺後續咧係不斷出現嘅。以後當佢面對佢嘅太太所問佢嘅嘢，面對嗰個跟住落嚟佢所講嘅嗰啲嘅嘢，佢都冇講人聽。甚至你要睇到以後佢嗰個艾利拉引誘佢嘅時候，有時佢都唔講啦。佢啱先係選擇好多隱瞞嘅，呢個隱瞞係隔嚟嘅，佢唔講俾人聽，自己收收埋埋，唔講嘢俾人聽。呢個性格係常喺佢心裏，喺佢性格裏邊。
喺心裏，咪就係因為咁樣樣，但係啲隱瞞嘅原因點啊？咪引嚟好多嘅麻煩咯，引嚟咗好多衝突咯，引嚟咗好多矛盾咯，甚至以後跟住係你要睇到話仲跟住係仲有隱瞞啊！對第七次參孫下與女話就喜悅他，蓋些子再下去要娶那女子，主因道旁要向死屍，見一群瘋子和物在死屍之外就用手取物，且走，攞了父母拿去給他父母看，他們吃了，於是沒有告訴這物是從死屍再取。嗱又嚟啦，嗱有隱瞞啊！嗱參孫嘅性格其中一個好大缺弱，咁嘅性格就係隱瞞，唔止衝動，唔止有該欲望。嗱我又再翻轉頭問個問題：父母冇教好佢嘅咩？父母冇講得嘅咩？父母可以講，但係佢聽唔聽你一件事啊？可以聽。仲有冇啊？第四節嗰度佢講翻話父母唔知道啲業係出於耶和華，係咪其實即係有少少意思係其實佢參孫爸爸媽媽其實都即係冇求問神嘅心意，係第一次佢喺開頭都係其實都係講神嘅使者去到佢度，但係冇講到其實佢哋自己係即係好跟從神嘅心意行，所以佢其實佢哋都冇跟從神嘅緣故，所以佢哋都冇好好教導佢個仔。嗱呢個好矛盾嘅，阿傾呢個係有個矛盾嚟嘅，佢所講嘅。點解咧？嗱我睇翻第13章嘅第12節，瑪挪亞說：願你的話應驗，我們當怎樣待這孩子？他後來當怎麼樣？有的使者對瑪挪亞說：我告訴佢哋一切事，你都當謹慎，路樹所結的都不可吃，青草林中不可喝，一切不潔之物也不可吃。凡我所吩咐佢們的，他都遵守。有㗎，你話佢冇跟從神嘅意思？有，仲有啊！第21節13章21節，有啲使者不再向瑪挪亞和他妻顯現，瑪挪亞才知道他是何者。他對他妻說：我們必要死，因為看見了神。他妻對他說：就話若要殺我們，必不從我們手裏收納燔祭和素祭。如果將這一切事指示我們，今日也不將這話告訴我們。冇跟從神咩？唔係噃，即係意思佢係咪開頭就有，後尾就冇咧？咁咪點解佢哋兩個會唔知神嘅心意係啲乜嘢？啊，咁啊死火啦！我哋會唔係咁啊？喂，阿傾講呢樣嚟驚，係咪真係整親我哋啊？我哋開始就好跟隨神，做咗10年8年之後就開始咧冷淡，唔再跟隨神啦。唔係啊，牧師，嗱佢其實佢裏邊嘅教導咧，我覺得全部都係好即感嘅，全部都係叫你唔好食呢樣，唔好食嗰樣，唔好咁佢可能佢話佢遵守啫嘛，叫你唔好食㗎，咁佢有冇解釋俾你點解唔好食啊？點解要咁樣做啊？點解要潔淨啊？我唔知佢有冇咁樣講喎。佢哋叫你唔好做啲嘢，唔好講啦，嗱你跟足規矩做，佢咩都遵守，啲裝遵守，但係冇講話個心法喎，佢即係俾咗個儀式佢，但係冇可能佢冇教個心法喎。啊，呢個好重要啊！呢句説話就呢個嘅感想好重要。儀式我哋學咗，但係真正嘅心法喺邊度咧？我哋好翻教會，好行就翻教會。我就舉個例啊，人翻教會就帶住個台翻教會。帶住個背囊翻教會，前面擺本聖經，後邊擺本馬經，係咪基督徒咧？如果因為信上帝，如果好似阿傾頭先所講，佢都漸漸軟弱咗落嚟，或者漸漸硬咗嚟咧？如果係咁嘅話，講嗰樣嘢，即係我哋值得我哋思考咯。13章嘅只係儀式嚟嘅啫，佢14章嘅參孫，佢拒絕儀式，然後隨心所欲，唔係咁啊！如果係咁，喂，我哋就係作基督徒要小心喎。我哋問下我哋自己，我哋係咪做一個儀式嘅基督徒喎？我哋儀式同心係可以平衡到出嚟喎。會㗎，嗱，我哋唔知道參孫嘅父母點樣教佢哋，佢哋真係指示咗好多嘅識俾參孫。單從我哋14章去睇到而家第9節嘅經文裏邊，你睇到參孫係拒絕緊好多嘅儀式，佢所做嘅係隨着你人嗰個私欲去做啊。嗱，佢做嘅嘢冇錯㗎，其實佢某個程度係冇錯㗎。從人私欲去睇嘅時候，見到個女仔靚，中意嗰個女仔要娶佢做老婆，從人嘅慾望嚟睇冇錯㗎。嗱，佢又唔係嗱，佢唔係娶二奶，又唔係去見妓女嗰啲，係咪真係父母之命，媒妁之言，真係翻報告俾父母聽，父母你幫我娶嗰個女仔翻嚟啦，就好正經㗎喎。咁個獅子敲叫佢嘅時候，咁佢打死隻獅子，俾翻啲力嗰隻獅子，呢又啱㗎喎，冇錯㗎。但係個問題係佢後邊好多嘢隱瞞咗父母，係點解隱瞞父母啊？其實父母係有話俾佢聽，佢將來要知嘅。佢隱瞞父母就係唔想孭呢個位啊！佢隱瞞父母就係唔想俾父母知，甚至啦，佢嗰啲蜂蜜喺死屍嗰度，佢知道嗱啲人唔可以掂嗰啲死屍㗎嘛。於是佢點啊？唔話俾父母聽，等父母唔知咯，唔知咪等於冇飯咯。呢度係講緊佢係違背緊好多嘅儀式，叫
心，我哋要教仔女嘅時候都要小心，唔好將儀式教俾我哋仔女。基督徒唔係必定要咁，必定要咁嘅，要教到佢哋心而發出嗰種嘅敬拜，嗰種嘅敬畏先係真實嘅。單啲九字聖經，我哋睇到呢一個參孫嗰種嘅反叛，年青人嘅反叛出咗嚟啦。好啦，咁係啦，於是佢有好多隱瞞啦，點解隱瞞咧？嗱，我自己嘅結論就係，佢真係唔想孭起呢一個咁重嘅飛啊，咁重嘅擔子啊。上帝有心係要造就俾佢嘅，咁佢父親下去啦，就見女子啦，跟住就結言者，因為向來啲人都有這個規矩。嗱，呢個好儀式、好傳統嘅呢個係。第10節，他父親下去見女子就爸爸好啦，同佢去相睇啦，呢次正式佢去見呢個去見到個未來媳婦啦。雖然個仔好唔中，即係好唔中意都好啦，佢都順着個仔心意去做。嗱，用翻個規矩，用翻個儀式做翻，咁好啦。本來個父親都好想去修好翻個關係啦，唔想因為呢件事去破裂咗嗰個父子嘅關係啦。咁所以佢就參孫都好尊重呢個父親，覺得父親你都好識做，咁知道點樣咧？佢都參孫就去就結擺筵席啦。眾人睇見參孫就整列300人陪伴佢，嗱，即係隆重其事咯，搞大個場面佢咯，唔係只係即係飲唔係食餐飯算數喎，咁真係一個咧好隆重嘅儀式，就請咗300人嚟陪伴佢。咁參孫就打算我給你們一個謎語，你們就7日筵席之內若能猜出意思來，到我就給你們30件女衣、30套外衣服。原來咧佢哋擺婚宴係擺幾多日啊？7日。哇！真係啲人食窮人啊，大佬真係食7日嘅喎。我咁嗱，即係呢個儀式好隆重啊。頭先講佢父母有教佢儀式，係㗎係有㗎，佢識㗎。嗱，識得要用呢個規矩，人嘅規矩去做晒嘅。但係呢個規矩後邊乜嘢咧？隱藏咗一個好大嘅，又係隱瞞。即係話嗱，我呢個謎語你哋猜到個謎底咧，我就當你3到3。如果你猜唔到咧，俾翻3俾我，咁就大家用30套內衣啊，咁就嚟咗一個嘅賭注。咁啊個謎即係乜嘢咧？即係三門說，吃的從吃者出來，甜的從強者出來。好啦，佢3日猜唔到啦，未到7日喎，3日嘅喎，猜唔到啦。咁點做啊？猜謎語。點解要猜謎語啫？點解要估啲？點解參孫要出呢個謎語俾啲同伴去猜咧？我想做乜嘢？佢想做乜嘢？佢想攞收大禮啊，30套內衣外衣嘛。唔止㗎，嗱，唔係淨係呢個㗎，佢唔係只係睇個三件衫套衫，唔係個重點嚟㗎。點解嗱？個謎面係咁啊？個謎底係乜嘢啊？獅子同埋蜜蜂啊！點解要向啲朋友展示獅子蜜蜂啫？哦，想話俾人知佢曾經做過嗰件事。係，佢想展示嘅威力啊！嗱，我真好大嗱，佢嘅大力係好想俾人知㗎。到飛水獅嚟，佢打死隻獅子，佢唔使嘢，打死隻獅子，撕死個獅子。個獅子喺度又生啲蜜出嚟俾佢食，嗰啲係威水嚟㗎。佢想佢個威水俾人知，但係前面話咧，佢個威水係向父母隱瞞㗎。咁呢個獅子係咪同一個獅子咧？因為梗係啦。哦。係，佢嗱你睇唔睇到啊？第8節，佢錫住他再向下去，佢話獅子轉向道旁要看死屍，佢特登去揾翻獅子翻嚟啊！佢邊度打死隻獅子，邊度揾翻隻獅死嗰個死屍出嚟啊！咁如果死屍啊，嗰個獅子唔會發臭嘅咩？佢就係呢個唔嗱，所以佢呢個點解咧？就見到分蜜蜂同獅喺獅子之內，又唔知點解啊！真係我都唔明呢個，真係上帝嘅心意喺度，就竟然有啲蜜蜂，就生個蜜蜂竇喺嗰度，咁佢就攞啲蜜蜂嚟食，基本係唔得咁樣，因為個蜜蜂喺到死屍嗰度，嗱，所以係唔可以捉死屍噶嘛。但係呢件事咧，佢冇向父母隱瞞喎，即係如果一隱瞞，佢一講父母聽咧，嗱，如果你去想象一下，喺呢一個佢第9節，當佢打死獅子，然後嗰啲獅子係咁樣咧，如果話俾父母聽，佢父母咩反應啊？上通街都會話俾人知我仔幾威水啊！唔係啊，鬧死啊，因為唔可以見死屍啊嘛，唔可以見死屍啊，係啦，唔可以見死屍鬧死啊，咁啊，佢個父母知嘛？即刻有一個贖罪祭啊，要獻祭俾上耶和華去認罪悔改㗎。而家嗱，咁明顯前後有少少矛盾嘅地方，父母就隱瞞，但係啲朋友咧就認叻啦喺度。呢啲應該都係全部非利士人嚟㗎嘛，都唔係以色列人，所以佢都唔 care 佢嗰啲。唔一定，唔係，你要留心啊！眾人看見參孫就請了3人陪伴佢，呢啲都係咩啊？有可能以色列人，都有可能非利士人，因為當時係混雜咗㗎啦。我哋唔可以一統就話就係全部非利士人，全部非利士人，唔係佢請咗30個 friend 嚟，呢3個 friend 咧就點啊？係認識佢哋嘅，即係做伴郎啊，咁所以唔一定係一方面佢向父母隱瞞，但係另一方面咧佢又向朋友認叻喺後邊咧，佢又有少少隱瞞，用謎語嘅方式去點啊？去揾人老揾人整賤人嘅便宜，佢諗住人哋睇唔
唔到㗎，可能真係猜唔到，真係猜唔到㗎。嗱咁咪贏咗咯。咁到時候嗱到7日之後，佢哋會點啊？嗱啲人估唔到嘅話，咁啲人會輸㗎嘛。輸咗之後就會問佢謎底咁，7日之後佢點呢個謎底點都會出嚟嘅。但係呢個謎底究竟係喺參孫嘅口出嚟啊，定係嗰班朋友嘅口出嚟啫嘛？3日之後嗰班朋友就唔係啦，一半時間一半啦，我哋一定要知道個謎底，因為我哋唔想輸個30件衫，30套衫俾參孫，咁所以就逼佢太太咧要將個謎底講出嚟啫嘛。個謎底點都會講㗎。嗰個從參孫口出嚟咧，參孫就可以有認叻嘅機會啦。但係從朋友嗰咧，參孫冇得認叻㗎，佢仲要輸咗30套衫啊！嗱，佢就我覺得呢個參孫咧，其實佢有啲似咧亞當夏娃咁樣，佢有啲叛逆，佢根本咧就有揾佢嘅父母咧笨實，佢自己犯罪咧食咗嗰個獅子入邊嗰啲物咧，就隱瞞佢父母，即係將啲罪惡咧就帶埋俾佢父母，係咪即係陷佢父母於不義啦？咁佢本身個人根本就好叛逆嘅，我覺得好叛逆，好似叛逆青年咁樣。咁係啦，咁佢即係其實佢好頑劣咯。咁另外咧，你講到呢兩段咧，亦都好矛盾。佢一來佢又唔想俾佢父母知，佢又要出呢個謎底俾啲朋友猜。咁你都話啦 ，finally 最後都會穿煲㗎。姑勿論係從佢朋友嘅口中出嚟啊，定還是從參孫自己本人嘅話語裏邊出嚟咧？最終都係冚唔到喎。最終咧，你話唔想俾佢父母知，都係會俾佢父母知喎。根本就係最後 finally 嘅結果 make it no difference 喎，冇任何分別嘅喎。但係個問題，你講嘛，佢可以喺朋友面前認叻㗎嘛。佢冇佢謎底嚟啫，唔係認叻啫。佢冇話食過啲麥冬，係佢冇話佢食麥冬㗎嘛，佢冇講過啲麥冬喺個獅子度出嚟㗎嘛。佢做個行為，佢只不過呢個係你哋猜啫嘛。二獸師都話啦，你到揭謎底嘅時候，父母喺咪在場咧都唔知啊，未必在場啦。但係無論如何，參孫係認咗叻㗎啦。嗱，所以你要睇到當初第7日，即係參孫嘅妻話你況控你嘅丈夫，參出謎底嘅意思告訴我們，免得我哋用火燒你和你全家人，你哋請你我們來，要奪我們所有的媽咁喺度逼緊佢老婆啦，逼緊參孫個老婆啦。你要話你要你氹下參孫啊，氹下佢，叫佢話個謎底俾我哋聽啊。如果唔係我哋燒你全家㗎咁，我哋唔想輸啊。咁參孫嘅妻就喺丈夫面前提哭啦，你係恨我嘅，唔係愛我嘅，你俾我本國嘅人出圍與實沒有將意思告訴我。咁你呢度都應咗佢阿蘇如講嘅，嗰3個人就可能大部分都係非利士人嚟嘅。你就呃我啦咁樣，亦都係講到，於是就成咗咩啊？頭先所講到啦，就成為咗咧非利士人有機會同以色列人開戰啦，就開戰嗰個嘅機會嚟啦。參孫係好硬頸㗎，你睇到好硬頸。當參孫個妻係咁樣控告佢嘅時候咧，佢話咩啊？參孫回答說：連我父母都冇有告訴，豈可告訴你咧？我唔講就係唔講，對唔對啊？講就係唔講。我老母都冇講啊，講俾你聽，唔講係嘛？咁到第7日啦，第7日筵席之內，他就喺面前提哭，所以第7日逼住佢，就將謎底終於都要過話俾佢老婆聽啦。冇辦法啦，老婆嚟㗎嘛，老婆啲眼淚好犀利㗎，其實佢所啲眼淚又好掂㗎，喊啲啊男人心軟㗎啦，咁係心軟啦，咁啊講俾佢聽啦。咁到7日日頭未落之前，成啲人對參孫説：有講我點物還點，有講我比獅子還強。嗱咁你估中啦，但係正如上書嚟講，佢冇講到獅子係從嗰啲物係從獅子度出嚟，佢冇咁樣啦。但係意識到嘅係有個意識嚟嘅，不過冇明顯講，亦都已經事過境遷啦，已經過咗成七八日啊，成7日啦，要追究都追究唔到啦，係嘛？咁參孫咧就係話，如非用我母牛犢耕地，你就猜不出我嘅謎語啦。即係嗱，佢都睇得出，即係呢班非利士人點啊？利用緊佢個老婆，透過個老婆揭穿個謎底啫。嗱，參孫嘅認叻係點樣啊？係誤用咗上帝嘅恩典啊！上帝俾佢個力氣，目的係俾佢拯救以色列人。正如我頭先都講，我唔相信父母冇講過俾佢聽，但係正如書亞頭先講過，就係佢嗰個叛逆，佢嗰個忤逆呢度出咗嚟，咁於是佢好多嘅隱瞞，好多嘅矛盾，好多嘅衝突就係咁樣出咗嚟，都係咁樣樣咧，引起咗就出咗問題啦。個問題就慢慢嘅顯露啦，慢慢嘅擴大啦，擴大到咩個地步咧？由的靈大力感動參孫，他就下到亞實基倫擊殺30個人，奪了他的衣裳，將衣裳給了出迷啲人。參孫發怒就上父家去了。神的靈感動摩西，佢就去到亞實基倫殺死咗30個人，將嗰30個人的衫搶出嚟嘅。老實講，即係擺7日嘅筵席都擺到窮啦，仲有咁多錢買衫啊，係咪啊？參孫就去到亞實基倫咧，打啲30個人，將佢啲衫搶咗上嚟，當咗咧一個賭盤嚇還翻俾人啦。跟住佢嬲咗啦，好嬲啊！呢件事點解嬲啊？嬲乜嘢？老婆咯，爆咗佢。老婆爆咗啲嘢出嚟啦，仲有嬲乜嘢啊？佢冇得認叻啊！個謎底佢諗住人睇唔到，佢諗住可以係人哋
言時如此一番噶嘛，獅子係我打死嘅，咁佢冇得宣告嘛，同埋佢要點啊？唔單止冇宣告，佢仲要點啊？仲要去打一場仗，打場大交，殺咗30個人先攞到咁嗰啲嘅賭本翻嚟還得俾人，嬲唔嬲啊？晒啊！跌晒本啊，係啊，大本仲唔嬲，命又冇，錢又冇，所以佢嬲得就係點樣啊？10節20翻屋企啊，唔止翻屋企啊，翻屋企都話咩啊？佢去到第20節講咩啊？老婆都唔要俾咗人哋分啊！老婆都俾人哋啊，離婚俾咗人啊！成件事係上帝安排喎，大家有冇諗過啊？咁得意嘅上帝安排好得意喎，樣樣都係唔合我哋心意喎啲嘢，樣樣我哋睇唔順眼嘅喎。但係啲聖經裏邊咧，樣樣都係上帝安排嘅喎。想講咩嘢俾我哋聽啊？樣樣都唔順我哋心意嘅喎。上帝唔係應該安排啲好順境嘅嘢俾我哋嘅咩？上帝安排嘅嘢唔係好應該喺我哋可以接受嘅環境裏邊俾我哋嘅咩？但係逆境都係神所允許㗎嘛。咁但係呢個唔係逆境添喎，嗱啲唔係啊，冇錯，呢個啱嘅。但係而家呢個唔係逆境喎，係樣嘢都唔係唔符合律法、唔符合原則嘅嘢嚟嘅喎。覺得神係好得意咯，即係佢，係啊，我哋唔係樣都係從表面，即係就有呢個古仔啊，即係我又覺得引翻去新約蘇基督教啦，即係人嘅期望同實際真係好唔一樣。即係你都好希望個大能者，哇，騎住個兵啊，好英勇啊，走嚟去救呢個世界，哇！佢偏偏咧，其實佢又唔係咁做喎，佢偏偏就係揾一個話，其實睇過呢個人啊，真係睇唔順眼啦，乜嘢都唔啊，咩都反轉就又叛逆，你啲 friend 都衰過人嘅 friend， 佢要為咗現實話要恐嚇，話燒人哋屋企都得嘅，咁呢啲唔係好人嚟㗎啦，全部都即係睇同表面咧話呢啲人不堪啦，個道理啊又好得意咯，即係所以我哋睇嘢就係唔好睇表面啦，即係咁解啫。仲有冇啊？大家有咩諗法啦？一切其實係聽從神嘅旨意咯，唔係迎合人咯。所有做嘅嘢咧，唔係 make peace，唔可以迎合人咯，人類咯。仲有冇？呢個咧，我亦覺得咧，即係其實覺得咧，就睇到神嗰個大能喺度啦。雖然啊參孫咧，即係佢有好多地方都做得唔係咁好啦，即係喺我哋眼中嚟睇。咁啊，但係神咧就會利用參孫，即係唔理佢究竟做得好定唔好，即係神咧佢有嗰個計劃喺度。因為佢有個計劃咧，最終就係喺即係開頭都講又話佢要攻擊非利士人啊嘛，第4節嗰度，即係神要找機會攻擊非利士人啊嘛。咁即係話咧，即係就算參孫，即係佢用佢個人意志做咗啲唔好嘅嘢，但係神都唔會受到參孫所做唔好嘅嘢而影響到神嘅計劃。即係神嘅計劃，無論參孫點樣做啦，最終神嘅計劃一定會達成啊！即係我哋即係覺得係講句俗少少咧，就係即係參孫做得唔好，神咧就幫參孫執手尾，執完手尾之後咧，始終都會將神嗰個計劃咧去達成到出嚟。我呢個係睇到即係神嗰個大能嗰度，同埋一個嘅主權咯。係啊，其實呢度好強調緊，但係喺整個14章裏邊咧，好強調人嘅軟弱出晒嚟。佢先就講咧，原來參孫鹹濕啦，望到嗰啲仔就中意啦，又好勝啦，係咪又中意隱瞞啦？嗱呢啲軟弱人嘅軟弱冚唪唥顯露出嚟，但係原來後邊全部有神嘅主權喺度。我點判斷人嘅軟弱，點判斷神嘅主權咧？我覺得神嘅安排有啲古怪喎，係古怪啊！嗱，喺第10佢話感動呢個參孫咧，殺咗30個人，呢個30個人咧就唔係佢嘅10個人啊，即係無辜咁佢殺咗嗰30個人，無辜喎，咁啊你再佢嘅人，有乜理由？係啊，有乜理由咁樣係啊？而且當時冇律法去制裁佢咩？可以隨便就殺人嘅啦咩？殺咗30個人冇任何嘅後果嘅咩？當時冇任何律法制裁佢嘅咩？如果係咁，當時咪好亂咯，個個人都可以隨自己嘅意欲心願，中意殺邊個殺邊個，將啲仇恨亂咁發泄，咁咪好混亂咯。當其時咪嗱，但唔係冇㗎，有㗎。你睇15章，跟住15章你睇到咧，佢揾咗啲人咧去綁參孫係劫非利士人㗎，為咗件事有㗎，喺15章度出現㗎。但係嗰個問題咧就更加嚴重啊，將嗰個戰線咧拉得更加闊啦。你嗰陣過去睇埋15章16章嘅時候咧，睇到個戰線拉得好闊啦，開始個更大嘅危機啊，更多嘅戰爭、更大嘅戰爭、更大嘅殘忍都出咗嚟㗎。我哋唔似真係，所以我哋好難判斷。從人嘅角度，我哋好難判斷話人嘅軟弱同神嗰個主權喺度呢度。呢個係提醒一件事，神掌權嘅嘢，神點解要咁樣做？係正如第4節所講，神要揾機會攻擊非利士人，神唔要佢嘅子民再繼續受苦啊！因為呢個隱含緊咩件事啊？有人咁，以色列人係唔可以，以色列人被禁聲啊，冇得出聲啊，蝦到出面啊，都冇得去反抗啊。正如
如或者我開始都講13章開始，以色列人13章第一次講，當以色列人受非利士人嗰個欺負40年嘅時候，我哋睇到以色列人已經都冇得啊，講都冇得講一句，反對都冇得反對，連向耶和華呼求救佢哋嗰個機會，求上帝去請一個士師出嚟咁樣嘅呼聲咧，佢都冇講啊。但係上帝睇到以色列人嗰個情況咧，13章就開始鋪排佢一對好虔誠嘅父母咧，去將參孫帶嚟呢個世界，就係要向非利士人開戰。但係講呢一個嘅鋪排咧，經過成20年之後先至出嚟㗎。但係呢個鋪排後邊上帝又好特別到。用咗好軟弱嘅參孫，好多個毛病喺人睇得好唔順眼嘅情況之下，上帝竟然係使用佢，就係要點啊？要將非利士人趕走，唔好再欺負以色列人。上帝嘅心意係乜嘢？上帝嘅心意唔係喺參孫嘅身上。咁我一揀嗰30個要唔得嗰啲呃佢嘅人嘅咧，就嗰個問題咁啦。最多因為佢哋俾個賭注啊嘛，第10節嗰度咧，第10節到第14節嗰度講啊嘛，佢哋有個賭注啊嘛，即係如果個參孫一個謎語，如果估得中咧，就參孫咧會俾30套衫。內外衣佢哋啊嘛，估唔中嘅話咧，咁就佢哋要3個人要人俾1套衫俾參孫啊嘛。咁後來參孫輸咗啊嘛，因為嗰班人估到個謎底啊嘛，透過個老婆估到個謎底啊嘛。咁參孫咪一個人要俾30套衫佢哋咯。嗰個故事係咁樣前後出現噶嘛。咁佢講一個人俾1套就容易啫，一個人俾30套，哇好大資本喎，輸晒喎佢，輸晒口才，輸晒形勢，輸晒錢喎。所以個30個人佢哋因為應承咗要俾翻30套衫佢哋啊嘛。牧師啊，依據某國咧嘅講法咧，你將咧嗰啲有問題嘅人解決晒咧，咪變咗冇問題咯。而家佢要賠翻嗰30套衫咧，俾贏嗰個啊嘛，而贏嗰班人咧又唔光彩喺佢老婆嗰度呃到答案噶嘛，咁咪就係即係將呢30個人懟冧咗，咁咪搞掂咯，都係30啫嘛個 quota， 解決咗呢30個人嘅問題，咁咪就冇問題咯。另外呢個參孫嘅人咧都人渣男渣到不得了啦，最後咧就發怒，連個妻子咧就俾埋個朋友，到後來咧到15章嗰度咧又帶隻山羊羔去咧就揾佢老婆喎，咁佢咪要嘆個2手貨咯咪？3手啊咩2手啊？咁啊唔知幾多手啦，咁佢又話初初又話講佢一見鍾情，如何中意個女仔，中意到不得了，死唔理父母嘅反對，死都要死娶翻嚟喎。咁依家只係一個咁嘅發怒咧，就將個老婆啊頂手咗俾人，即係送埋俾人哋啦。咁啊佢咪真係差到不得了喎！呢個男人真係好差喎，真係。咁好差到不得了啦，真係。咪先嗱差勁咧係嗱第2人，差勁咧佢都係基督徒，差勁咧佢都有屬靈嘅恩賜喺度，唔好忘記啲嘢。嗱咧鬧得個好嚴重，但我話你唔好忘記本有好多屬靈嘅嘢喺度啊。但係咧，其實咧，牧師，我睇翻13、14章裏邊咧，正如你之前講啊，即係裏邊咧，我睇到咧耶和華喺裏邊係有嘅，但我真係睇唔到以色列民有呼求喎。係啊！第一句就講話行喺惡裏邊，嗱，就算係講佢父母，佢父母咧，佢係唔中意啊。at the end，好啦，我都係同你落去，同佢娶呢個老婆啦咁。佢冇堅持喎，嗰個真道上喂唔得喎，呢樣嘢已經係仇敵喎，個國家仇恨大人啦，乜冇喎。佢仲要睇埋嗰30個，即係嗰啲30個人咧都唔係好人，即係我睇到成個以色列民根本嗰陣時咧已經侵住埋咗當地，冇神喺裏邊。即係如果就唔係神喺裏邊咧，嗰班以色列人就根本都冇㗎啦。即係我覺得嗱，成件事都係講緊耶和華係主動去拯救佢，佢冇講過以色列人去哀求嘅，呢條有嘅喎。係啊，其實你諗翻下，成個士師記裏邊咧，以色列人咧其實已經係某個程度已經同外族人同化咗㗎啦。佢根本冇堅持信任，冇堅持。如果堅持嘅話，唔會進入呢個士師記裏邊。因為當佢堅持嘅時候咧，佢哋會堅持遵守咗上帝嘅吩咐，就係趕出啲外族人，唔會同佢同流合污嘅，唔會俾佢哋再住喺呢個以色列地裏邊嘅。但係就係因為佢哋，你要睇翻士師記之前我哋所讀過嘅。佢係容讓嗰啲外邦人繼續住喺佢哋當中啊！呢個唔堅持已經承接咗成喺呢度嚟講已經200-300年㗎啦。所以去到呢個地步，算啦，佢父母即係頭先阿蘇利睇到個冇啱啊，算啦，個仔娶老婆，我哋點反對都好啦，俾佢娶埋佢啦咁，就係咁樣樣咯。我就強調就係當蘇欣頭先咧，佢鬧得阿參孫咁厲害嘅時候咧，我人都話唔好忘記係拿細耳人嚟㗎，佢仍然有上帝俾佢好大嘅屬靈恩賜，好大力㗎，一個人打死隻獅子，一個人打死30個人，搶晒人啲衫，等呢啲你睇到佢嗰種嘅能力，佢有好多自私嘅動機喺度。當屬靈同自私混合嚟嘅買嘅時候，係乜嘢啊？就係混亂咯，就係殺戮咯，就係欺負咯。所以我覺得耶和華好奇怪喎，佢唔係用我哋依家正常嘅英雄式嘅方法，佢用係整個絞屎棍出嚟喎。上帝冇呢個方法咩？呢個參孫好似一個好嚴重嘅絞屎棍喎，真係。上帝冇用過，你講過。
英雄式嗰種嘅出嚟咩？唔係啊，佢用過。開始嗰幾個字用過。係啊，嗰個女士仙咪英雄式咯，女士仙應該英雄式啊，但佢話嗰唔掂啊，咪揾第二個方法咯。唔係後來掂唔掂啊？嗱，嗰度你都冇。首先睇阿蘇爺所講噶嘛，佢直波拉底波拉嗰下好成功㗎，後來都贏嚟嗰個天下太平嘅好長時間啦。但係就算阿蘇爺講，你嗰個宣信其實佢哋冇堅持嘛，於是上帝而家咪用第二個方法咯。咁個無賴嚟啦，你又奉服咧？揾咗英雄嚟啦，你唔受。如果揾個無賴嚟，你受唔受啊？咁咪睇到，當屬靈嘅恩賜、屬靈嘅工作參入咗私嘅行為嘅時候，會引嚟乜嘢咧？更多嘅混亂，引嚟更多嘅血腥。我哋真係要好小心，要分辨乜嘢係血氣嘅反應，分辨一下乜嘢係聖靈嘅引導。嗱，特別頭先阿 Andrew 都覺得佢都好啱嘅。點解呢度下邊我哋話俾你聽，神嘅靈第19節或者靈大大感動參孫，他就下到亞實基倫擊殺30個人。我幾懷疑呢句説話㗎，我記得呢段經文㗎。亞實基倫有3個人，點解神嘅靈感動啊？其實亞實基倫嘅本身就係即係外族人嚟㗎，係咪啊？外族人嚟㗎，外族嘅地方係啊。佢就喺上帝嘅帶領底下，佢就去做啦。佢用咗屬靈上帝屬靈嘅恩賜啊，應該講用咗上帝俾嘅恩賜，佢就去做呢件事。所以我哋好小心啊，即係做基督徒我哋要好小心。即係我成日講咧，有時可能唔信耶穌仲好啊。你可能覺得咧，仲自由就好做好多嘢。信耶穌之後，俾咗我哋好多嘅 boundary 啊，會唔會啊？啲 boundary 往往就向我哋啲 boundary 咧，往往就向我哋嘅叛逆嘅本性咧作挑戰，以致我哋成為亞當夏娃。再回翻創世記嘅時間，究竟我哋想做亞當夏娃啦，定係覺得真係做一個真真正正屬神嘅人咧？你點樣選擇？唔容易㗎。你睇我哋都好欽佩，說服參孫有咁嘅屬靈恩賜啊，但係我哋唔能夠接受嘅就係佢背後嗰個人性嘅軟弱啫嘛。點樣去除我哋嘅軟弱？點樣 keep 住上帝比較屬靈恩賜咧？呢個我哋生命嘅功課嚟嘅。而仲有頭先阿蘇又提咗個最啱，我哋從整個史記我哋睇到嘅以色列人嘅失敗就係冇堅持，冇堅持嘅以色列人，我哋睇到上帝嘅慈愛，上帝冇放棄佢哋，上帝相反點啊？主動嘅出動，3先開始，13章開始，就係主動出擊去保護翻呢班以色列人。其實呢班以色列人有乜咁可愛啊？由出埃及記，我冇個出埃及記，由創世記開始啊！呢班以色列人已經唔可愛啦。如果可愛，佢唔會留喺埃及咁耐啦，唔使呼求上帝帶佢出埃及啦。堅持信仰嘅堅持係我哋一生要學嘅功課嚟嘅。好，有咩分享或者有咩問題啊？大家好，如果冇我哋今日到呢個為止好嘛？咁下個禮拜我哋繼續咧15章。咁我哋有祈禱，希望我今日又睇到一章好多矛盾嘅一章聖經。我哋好羨慕參孫有嗰種嘅屬靈恩賜，好大嘅力氣，手無寸鐵可以打死一隻獅子，手無寸鐵可以去擊殺到30個人，揀埋佢哋嘅衫。但係上帝我睇到佢好多嘅衝動，好多嘅隱瞞，好多嘅唔誠實，以致佢違反咗好多應有嘅屬靈嘅規矩。呢個幫助我哋都係人，我有人性嘅軟弱，我哋都自稱我哋係基督徒。呢個幫助我哋喺呢個彎曲悖謬嘅世代當中，我哋點樣去堅持喺上帝嘅話語裏邊，堅持遵守上帝嘅說話，遵守上帝嘅使命。願你去祝福我哋，俾我哋更多嘅反省，俾我哋更多嘅陶造。禱告奉主名祈求，阿門。